阿 Sir，我揾到個 tools 咧，做呢個 web page 可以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Simulate 嘅，即係我睇翻 Softtech 嗰個你而家個 home page Simulate 出嚟嘅。咁上面就好簡單啫，我做咗都係2-3個鐘。咁啊有 home 啦，有 about 啦、product 啦、service 啦、industry 啦，which is 跟翻即係 Softtech 嗰個大約嗰個樣咯。咁其實呢度就係即係加啲 page、減啲 page 好簡單，即係 drag and drop 啊、insert 啲 box 啊，咁就 OK 嘅。咁我類似咁樣，我 simulate 咗一個咁樣嘅模型啦。啊，咁啊，譬如呢度有下包啦，咁我哋可以下包咁啊寫段嘢，咁有啲圖，跟住就location 嗰度啦。咁你睇到呢度都直情可以加埋個 Google 嗰條 link 落去，可以 embed 埋條 link 落去都 OK。咁譬如 product 嗰度就咁整啦。嗱，而家即係好簡單啦，JDAdWords 啊，我睇翻即係 Softtech 原本嗰個 home page 啦。咁BI 啦，Cloud Infrastructure 啦，咁寫段嘢啦，好簡單咁樣。咁就Surface 嗰度，咁我就即係做咗個 Surface 嘅 screen 啦。咁呢度用咗一個可以打開嘅，咁每個 Surface 都可以即係可以即係 show 翻究竟佢裏邊個 content 係啲乜嘢咯。咁呢啲可以加減嘅，全部都即係 Surface 嗰啲可以加減。我而家做咗個做個 simulation 嘅啫。咁啊，譬如 industry 咁，我可以講我哋有啲咩 industry 啊，咁我可以擺翻啲圖喺度啊，好簡單咁樣。當然啦，呢啲全部可以改嘅。咁最後就contact 啦，我哋嗰度咁 contact 可能有張 e-form，跟住下低呢度就 always 嗰個 footer 都 always 會跟住每一個 pages 嘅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咯，咁就好容易就可以標咗，跟住就如果你 publish 上去翻原本即係 Softtech 嗰個 domain，基本上就 OK 嘅。不過呢嚿嘢咧本身咧就係要俾錢嘅，即係如果你 publish 即係要將呢個嘢 publish 出去嘅話，咁所以但係即係俾你睇下就係即係呢個可以好簡單咯。即係如果真係要執嘅話，可能自己走入去摸一摸，揾你啲兄弟自己走入去摸一摸呢個叫做Squarespace 啊。你睇翻呢個web page 就係呢個 squarespace.com。咁你入去摸一摸咁樣，即係其實你 trial 咧而家咁樣 trial 就 free 嘅，不過咧 publish 嗰度好似就要俾錢，就係咁解嘅啫。咁你可以睇睇呢個睇下可唔可以好快 quickly 咁樣可以做個 turnaround 咯。